你以為新車落地車漆面就一定 perfect？唔好咁天真啦！攞翻我哋啲美容燈出嚟照下，哇！全車都係蜘蛛網紋，真係嚇死人啦！咁點解會咁呢？我哋行內咧其實有一個叫做 PDI 嘅損傷，咁呢一個其實只係講緊話，架車可能喺運送嘅途中就有一啲抹花咗嘅情況，導致車漆有呢一啲嘅蜘蛛網紋。咁喺一般車主嘅肉眼入邊咧，其實睇唔到嘅。咁而我哋嘅眼中咧，一攞盞燈出嚟照咧就唔使講噶啦，呢一架所謂嘅新車其實就係一架花面貓，我哋叫嘅。所以如果你過嚟我哋公司做呢個 SHP 嘅自我熱修復鍍膜咧，我哋會將呢一個工序首先做咗熱膜。然後第二轉就做拋光，將車漆原有嘅細微花紋同埋一啲蜘蛛網紋就移除咗之後，先至再做呢一個鍍膜上去嘅，再加以提升翻所謂新車嘅光澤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睇下全車嘅效果。呢一個就真係叫做比新車更加新車嘅落地效果啦。想知道你架車有冇呢一個隱藏式嘅暗病？可以揾我哋了解更加多嘅資訊，或者可以到時揸架車過嚟，俾我哋幫你去檢查一下個車漆面嘅。想了解更加多嘅資訊同埋一齊學習嘅話，記得關注我哋啦。有咩唔明隨時問我哋或者 Coco 都得嘅。多謝每一位車主嘅支持。